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Darling 啊。原來呢，我哋啲粉絲咧，大家咧講翻啲經歷出嚟咧，真係請工人姐姐真係咧，次次個個都不同款式啊！真係嗰啲真係笑到你死啊！咁我提翻你哋啦，如果你真係想去萬聖節上去蘭桂坊蒲下咧，如果帶埋仔女咧，早少少上，因為咧琴日已經開始咗咧，係已經好多人㗎啦。咁我驚咧今日咧已經係好多警察咧，好似拜山咁咧攔住晒啦，開始你哋要排隊入啦，幾多個出就幾個入。咁啊，我話俾大家聽，有啲人嗰陣時排2-3個鐘嘅，佢都係企喺度排嘅。但係舊年咧好似係冇開啊，舊年咧，但係好。已經係好靚，有一個女仔咧係真係整到好靚，因為佢冇着衫。今年咧早少少啦，多人啊，蘭桂坊。咁大家小心啊，都係戴翻個口罩嚇。我快少少講，戴翻個口罩保護自己，因為咧個疫情咧仲有依個疫病嘅。不過咧，你唔好以為咧，我中過㗎啦咁樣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啲朋友中完再中，中完再中，已經打晒針，打埋加強劑㗎啦。咁你自己睇住啦。咁啊，太多人就戴翻口罩好啲，衞生啲啦嚇。我哋今日咧 C 段咧，我都係講呢個工人姐姐嘅問題啦。咁我同大家分享下，我係咪有啲嘢唔啱咧？嗱，我係點做咧？佢哋嚟到咧，我會其實我咧請嗰批工人都係即係做親，我唔會話1個月就炒佢啊，或者10零日炒佢咁樣㗎。你都要俾時間去大家去適應咯。即係適應啲咩咧？就係我屋企多咗個人咯。咁我覺得呢啲真係要適應㗎啦。第二就係咧你覺得人哋唔好咩？咁你當人好好咩？即係要咁樣去諗下，調翻轉喺佢嘅層面度會點啦。咁我話俾大家聽我個做法啦。工人姐姐嚟咧，我係去呢個環球大廈3樓度啦，好似係有一間咧係賣 uniform 嘅。咁咧就醫生即係護士啊嗰啲 uniform 啊，醫生袍啊，或者係藍色粉紅色嘅制服衫啊咁樣，好靚嘅。咁我買咗咧都係或者係有時每人2套咯。咁點解要着 uniform 咧？唔係普通 uniform，我買嗰隻咧係好靚嘅，少少企領就2粒白色紐咁，好靚嘅。我唔記得係粉紅色定藍色啦。咁總之就係同我出街湊2個，唔該你哋着翻件 uniform 啦咁樣。咁咧第二件事咧就係我永遠唔會俾佢哋同我一齊食嘢嘅，食飯。你要 serve 咗我同2個 BB 先食晒啦，睇完電視啦，咁啊叫佢哋執枱，佢哋先至咧抹乾淨晒張枱俾我哋喺度玩，跟住咧佢哋幾個咧就會匿埋入去廚房嗰度食飯，食完飯就就開始沖涼啦。咁個程序就係，如果佢哋BB 仔下晝已經沖咗涼啦，咁啊佢冇嘢，唔使夜晚一沖嘅話仲好啦咁樣，咁佢做完就休息㗎啦。除咗話我要杯水咁啊，你咪大聲嗌咯。咁啊，我就俾啲朋友咧就鬧到飛起嘅。佢話我太階級觀念重，我話呢啲唔係階級觀念，唔階級觀念。我話就係俾佢知道邊個係主人，邊個係工人。你話我係咪咁？真係老土啊你！邊有人咁樣㗎？對啲工人嗱，呢啲真係我覺得係一定要做嘅。點解你哋啲工人會咁放肆咧？咁點解我啲咧係做即係起碼都一個 contract 2年先走咧？所以你唔俾呢啲嘢即係俾佢睇話我先至係
你哋唔好咁過分。咁同埋咧，工人就唔係萬能嘅。你如果其實咧有啲佢話喺嗰邊做護士，或者係嗰邊係幫啲中國人打工嘅咁樣，識煮中國菜。嗱，好聽嘅説話唔好放晒喺心，唔好聽嗰啲咧，你又 show 晒出嚟，你一定要 fact check 晒。佢真係識煮或者佢點煮，你咪久唔久裝下佢咯。你就唔好成個人凍喺度，我都驚㗎。如果我譬如我煮飯，突然間有個人咁企喺我隔離，咁我都唔係好舒服㗎。咁我最尾一次請工人咧，係我媽媽出事啦。媽媽大病嗰陣時啦，某一年啦嘅12月31號。31號嘅嗱咁嘅，媽媽咧就大病，咁我啲屋企人咧就覺得需要請個工人啦，就冇同我哋商量過，就揾咗個唔知咩工人返嚟啦。咁咧呢個工人就巴閉啦，佢俾晒啲條件出嚟。咩條件咧？其實都係咧人民警事務處叫你㗎啦，呢啲批點樣批？你係要有間房俾佢嘅，但係如果冇房咧，都要有個私人嘅地方俾佢嘅。咁你知啦，已經間屋又唔係大個人，咁咪特登要整，我話整堂簾俾佢咯，唯有喺屋企有乜辦法啫？我都未請個工人話要個咩私人地方咯，仲要有啲乜嘢啊？好多嘢，好 details 嗰啲佢都要啦。咁我話咁我其實咧，我過咗去媽媽度咧，其實睇到工人煮2日餸嘅，咁咧佢又唔係好差啫喎，即係你話好食。咁啊，梗係阿媽煮得好食啦！但係媽媽你而家病啊嘛，你唔入得油煙嘅地區，你出翻嚟先啦，你俾人哋適應下先啦。我媽媽咧又係嗰個反應啊，係快過我㗎，行咧走咧仲快。佢唔知係咪跟得旅行團多啊？一起身就可以即刻行嘅。我哋唔係咁啊，一起身係執手袋啊，擺翻啲 pad 啊落去嗰個手袋度啊咁樣。但係我媽唔係㗎，一起身咧，啲老人家咧噓聲咁咪，哇！真係唔知咪跟咗團波咧，就係去玩，一起身就走啦，企咗喺門口度，嘿乜你咁耐㗎咁樣嘅喎。咁好啦，媽媽嗰陣時大病啦，咁屋企人請咗嗰個咁啊工人仔啊嚇。咁我就企喺個騎樓度咧，就望住媽媽教佢煮嘢。媽媽食乜嘢咧，就煮俾佢食。你自己想食咩，自己喺雪櫃攞啦咁樣。因為我媽媽嗰邊咧已經有係2個飛雪嘅雪櫃，佢要雪好多嘢㗎。佢老人家係好多嘢㗎嘛，咁我所以2個雪櫃。咁好啦，依得已經係嚟咗啦，嚟咗覺得佢咧係大致上咧，我就覺得係我眼見咧就冇問題嘅。但係咧，我媽咧就不嬲唔中意工人嘅。咁好啦，咁咧嗰個屋企人咧，你請咗個工人之後，你知唔知佢俾佢擺咗個 cam 喺度？就冇同我哋講，完全冇同我哋講，同埋工人姐姐都冇講。咁話俾大家聽，你擺個 cam 喺度咧，你要話俾工人姐姐聽㗎。咁你話睇住佢點樣講咧？即係你唔可以，你咁係侵犯佢嘅私隱啊！即係大家去 fact check 下，係咪真係可以擠個 cam 喺度？跟住我梗係嘈佢啦。咁但係屋企人我又唔想話講到咁白，有啲嘢，佢中意點咪點咯。你而家
你而家依個工人翻嚟係照顧媽媽嘅，咁媽媽嘅感受非常之大噶嘛。咁咧咩事發生咧，我都非常心痛啊！大家咁啊點咧？媽媽12月31號下晝打俾我，大玲，你過嚟接我啦！我唔想留喺度啊！你過嚟接我啦，過嚟啦咁樣。咁我住近我媽媽係得我啫。咁我話咩事啊？你咩事？咩事？媽媽冷靜啲先。媽媽話：你過嚟接我啦，大玲，我執晒嘢噶啦，你過嚟接我啦。我話得，你而家拉個篋落樓下。我喺後邊嗰度停架車，你落嚟就見到我噶啦咁樣。媽媽上車之後喊到咧係不停，好似我頭先咁樣喊法，喊到翻到嚟我度，咁跟住咧我啲電話就不斷啦，我係不斷俾人鬧啊！家姐，你唔好咁樣啦，你要俾媽媽去適應下工人噶嘛。咁啊，媽媽有咩事佢而家走咗去，咁點得嘅啫？咁樣喎，我話咁你咁得閒，你過嚟搞媽媽，我車翻媽媽翻屋企，你哋搞咯。但係頭先咁樣喪喊嗰陣時咧，仲未有咩咁興嘅 smartphone 㗎。如果你係呢啲咁嘅上網啊，嗰陣時係好貴㗎。其實幾貴我哋都俾佢㗎。媽媽嗰陣時。其實我媽媽好後生嘅啫，我媽媽嗰時好後生嘅啫，咁佢學嘢就好快嘅，仲要咧個電話咧掃好多好叻啊！我覺得媽媽有掃電話嗰陣時咧，我都唔用啊，我都係用緊 Sony Ericsson 嘅咋。咁好啦，咁啊，跟住我話：喂，乜你跟住媽媽梗係同我講啦，即係爸爸坐喺度睇馬仔。咁我嘅屋企人就打俾佢，就話：媽媽你睇馬仔啊？你睇馬仔諗住買幾多號啊？因為我媽媽成日中馬仔，咁我阿媽咧就即刻好出奇，點解你會知我買馬？跟住周圍望喎，原來就喺對住佢咧前面嗰個組合櫃咧，佢哋裝咗個 cam 喺度。咁我都覺得。佢話驚媽媽暈低咗冇人理，即係佢解釋俾我聽，跟住又裝埋嗰個叫做老人家嗰啲電話咧，即係如果你撳個掣，佢就即刻打翻電話俾你問你咩事，嗰啲老人鐘啊定係乜嘢我都唔知。咁我講埋俾大家聽，我點解我都搞到我都喊埋咧？我同媽媽真係咧由去嗰度我揸車翻嚟屋企，佢都係喊緊嘅嗱。由媽媽我爸爸走咗之後，我冇見過媽媽係喊到咁樣豐富咁樣，好瘋狂啊！我唔知係咪啲化療藥令到佢咁樣，但係我媽媽係好捱得㗎。佢可以捱大我哋咁多個，有乜嚟醫關過唔到啊？一定係個工人咧係好大問題。咁我話。咁當然啦，嗰日12月31號我就 call 齊翻我嘅屋企人翻嚟咯喎，我大棚喺度玩啦，咁跟住我話俾大家聽，我啲電話就不斷響啦，咁啊個妹就咁樣講啦，咁我話，咁如果乜嘢點解你不如咁啊？你入嚟車媽咪去玩咯，咁佢又話唔得閒，咁咪係咯，你唔得閒就擺低阿媽同埋個工人喺度，咁你哋想點啊？咁佢話：咁你都唔係接咗佢走㗎？我話：小姐，佢執埋行李啦，喊住豐富咁樣同你講，你邊度捨得啫？佢又唔打俾你，咁佢唔打俾你都要打俾我咧？我話我都想出去玩啊，不如你翻嚟就同媽咪出去玩咯，真係好簡單啫嘛。咁又喺度拗，我其實唔想同佢嗌交，好煩啊！一就一，二就二啦。我唔中意拖
拖拖拉拉咁喺度做乜嘢啫？咪由佢過嚟住2日咯，唯有係咁嘅啫。因為媽媽咁樣喊法，搞到我都喊成咁啦。因為我好心痛啊！咁多年以嚟，我媽媽都係咁樣捱我哋，咁點解而家佢大病要搞到佢好似豐富咁喊咧？咁好啦，我記得講到12點啊，1月1號，我都未試過嗌交嗌到1月1號，12月31號嗌到1月1號。我話唔好講啦，我話我玩完先啦，玩完先同你咩？總之阿媽就呢2日唔翻去噶啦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因為我嗰兩個咧就好錫阿婆嘅，即係我阿媽嘅。咁哇，同我阿媽玩得不知幾開心。媽媽同佢哋玩到成點幾鐘先瞓覺。咁過咗1月1號啦，咁跟住1月2號，我話媽媽你喺屋企先，喺我度先，我而家過去接走咗佢先啦，咁樣送咗佢走先。咁其實媽媽都唔知我做啲乜，因為我打電話去就叫個工人咧，我話我而家上嚟咁樣。咁我上到去咧就叫個工人咧就你執少少嘢啊，執翻你啲嘢啊。我話我車翻你去，我係出翻去你嘅 agent 嗰度啊咁樣。咁佢咧就執幾件衫，又執唔知幾條褲咁啊。我唔係咁樣執法啊！你執翻晒你自己嘅嘢，我而家車你走，你唔會再喺度噶啦。我就睇住佢執嘢咯。sorry。執完嘢之後咧，咁我話你落喺樓下等等我，我要同阿婆執啲嘢走。咁佢落去樓下啦，咁我就哇即刻咧還掃成間屋。嗱 cam 我就冇攞走嘅，我就費事搞佢哋啲嘢啦。咁我媽媽間房咧，嗰個梳妝台裏邊啲嘢咧喺翻晒度嘅，冇喐過。咁跟住我再搜呢個廁所啦，睇下有咩問題咧。咁其實睇下個廳有冇俾佢攞走啲嘢，或者係嗰啲唔知留低咗乜嘢咁樣。跟住我掃到入廚房，大家知唔知我揾到乜嘢？即係令到我咧〜真係好驚恐！大家估下，我喺廚房最角落嘅櫃裏邊，本來係擺煲啊，即係高身嘅煲嘅。咁我揾到乜嘢咧？裏邊擺個角落嗰度啦，我見到一碗飯。嗱。嗰碗飯好得意嘅，我哋去，譬如去食飯出街咧，佢會裝到好似靚仔啊！即係我哋咧，俾2個靚仔嚟，即係2碗飯咁嘅啦。即係出街食飯，你叫2個靚仔，因為佢咧係噏到好波波啊，揾個保鮮袋包住，保鮮紙包住嗰個飯。咁我睇一睇成碗飯啦，我見到嗰個碗底咧就寫咗我媽媽個名。我媽媽個名咧，點解佢好似 BB 學寫字咁嘅？因為佢哋唔識中文啊嘛，佢係照住我媽嗰個名咧去寫，就變咗好似咧啲 BB 仔學寫字咁嘅，就寫住乜乜乜女咁啊，女仔個女啊。日期冇寫，但係已經寫咗個名咧，我就有少少驚啦已經。跟住咧，我就攞咗碗飯咧，我就擺埋落我手袋度啦。咁我已經揾到好嚴重嘅證據，但係嗰陣時咧，我就冇真係而家我嗰時都未用 smartphone，我哋個個都未出，我等緊個 plan 平啲我先出嘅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影低張相㗎啦。因為我講佢哋又唔信，即係。我講佢哋唔信啊，成日話我有問題咯，我完全冇問題嘅，我就好 clear 嘅，得就得，唔得唔得。咁咧出到去中環搭車出到中環，依個女仔佢都得㗎啦，佢真係唔知咧我係上環中環大嘅。我話究竟你個 agent 喺邊度？你知唔知佢帶我遊花園咯？佢帶我遊花園去邊啦？喺康樂，即係以前嘅
康樂大廈啦嚇，過咗馬路就應該係環球大廈嚟㗎嘛，上咗個橋，佢跟住賴咗我落去下低有一間叫咩 Bees 嗰啲食佢哋賓妹好中意嗰啲薯條啊汽水咁樣，唔知咩 Honey Bees 啊，咁跟住唔知兜咗我去舊嘅，即係電車路裏邊，又唔知同我帶我遊花園，跟住我話你停一停先，你究竟去邊度？你俾個地址我睇。我話嗰度再前啲人冇可能租嗰啲嘅商業大廈嘅，咁原來咧就喺嗰個皇后戲院後邊嘅啫。咁啊上到 agent 度啦，佢有佢講啦，我有我講，跟住咧我話嗰個 agent 咧就講小姐佢係咪嚴重到真係要我哋的翻佢走啊咁啊？跟住我話我唔明點解咧，佢嚟到我媽媽變咗瘋婦喊成咁樣，我都唔捨得。即係我唔知係，我覺得佢個問題大啲咯。跟住咧，知唔知啊？佢一路咧係扮唔識聽㗎。佢嗰幾日對住我媽咧係扮唔識聽中文嘅，要手勢做埋嘅，即係我媽用手勢做埋嘅。哇！當時你知唔知啊？佢用廣東話咧講我媽乜乜乜乜，用廣東話講得幾好啊！同個 agent 講，我冇問題啊，阿婆又要食呢樣又要洗嗰樣，又要咁樣咁啊！哇！用中文全程用廣東話答嗰個 agent，我話你都得啦係嘛？咁多日我同你講，阿媽媽同你講講廣東話，叫你炒菜，叫你蒸魚，咁樣都話乜嘢？你點解你會識講到廣東話㗎？咁你對住我媽點解唔講廣東話啊？哇！呢樣嘢一個問題啦。跟住第二咧就係我喺個手度攞碗飯出嚟，我就俾佢睇，俾嗰個 agent 睇。我話點解佢用碗飯擠咗幫咗保鮮紙，而家個底度寫住我媽個名，咩女仔咁樣？點解會寫咗我媽媽個名？呢樣係乜嘢嚟㗎？係咪降頭？真係我都唔知道係唔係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媽媽真係喊得好緊要豐富，我真係個心啊跳出嚟啊！雖然大家即係大咗之後唔係成日即係一齊住，但係我都唔捨得㗎嘛。總之呢個工人真係好大問題啊！第一就係我媽媽係大病嘅先請你，咁你係咪請人翻嚟照顧阿媽？咁你冇理由話阿媽同你講中文，你話唔識聽？你而家喺 agent 面前你咁叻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一定係唔要你嘅。你即刻 refund 翻所有嘢俾我，我即時要開翻張 check 出嚟咧。究竟我啲屋企人俾咗幾多錢，你就即刻俾翻 check 我。如果我而家即刻報警，跟住咧個 agent 啊，唔知係咪有時咧我唔係咁惡㗎，即係咧我係好溫柔，我係一個好可愛嘅女人嚟㗎。成日啲嘢咧拱埋嚟咧，要我哋啲女人變成咧好惡啊，要好硬淨，唔好俾人蝦。你蝦我媽，我都俾蝦你，你蝦我媽，咁我梗係鬧得好犀利啦！大家如果屋企有阿媽而俾個工人咁恰法，唔怪之我阿媽係豐富咁咯。始終佢寫啲地氣咧就係給我話，我最多係賠翻呢個月嘅人工，我當俾多你啦。你做咗一個禮拜都唔夠，我而家賠一個月俾你，其餘啲全部 refund 翻俾我。哇！佢真係開翻張 check 出嚟咧，嗰度成幾萬㗎，講俾你聽。我唔知點解會揾個工人幾萬啦，寫咗唔知成2萬幾3萬啦，扣咗一個月人工之後，我都唔問啦，我就即刻打俾請佢嗰個，我唔該你咧，我而家攞咗張 check 㗎啦，我俾咗媽媽喺媽媽手袋嘅，你翻到嚟咧揾媽媽嗰時咧問佢攞翻張 check 啦 ，agent 嗰個同你攞翻張 check 翻嚟㗎啦咁樣，哇！又喺電話度鬧啦，咁但係冇辦法，一定要兜嘅呢樣嘢。你唔乜嘢都唔知道，佢喺度扮嘢，扮唔識聽，扮唔識做。呢樣嘢唔緊要，但係我唔知佢對個媽媽做乜。
所以媽媽喊成咁樣，同埋嗰碗飯都奇怪㗎啦。大家咧真係要留意下，多啲返屋企睇下啲老人家，唔係一定要坐好耐㗎。老人家好得意嘅，你陪佢坐半個鐘，佢都好冧㗎啦已經。嗱，依個咧又係另一個我親身經歷嘅故事。人哋嗰啲我當笑下，但係依次咧好似俾人落降頭咁啦，我就覺得好大件事。因為咧我媽媽嗰陣時已經係落緊化療藥，係落晒標靶藥，咁已經係暈咗一次㗎啦，就即刻請個工人，就係個工人咁樣，佢令到佢好似豐富咁，我就接佢翻嚟咧，同佢過新歷年。咁我唔可以出去玩咩？我都可以㗎，只不過出邊太多人。媽媽啱啱落完化療藥咧，係唔出得街嘅。落完標靶藥係唔好出街嘅。佢真係嗰個一來個情緒會令到佢太高漲唔得，二咧就係太多人啦。嗰陣時其實開始有疫症㗎啦，但係咧我哋普通人係會唔知嘅，政府人員先係知嘅啫。我咧過多一兩條片，我就話俾大家聽，我2019年幫政府做過啲乜，就令到我哋香港人太丟架嘅事。咁而家工人姐姐呢度咧，我又講到呢度啦。咁你哋又留 message 話俾我聽，即係或者咧唔使多嘅幾隻字，我都知道啊！你都有咁嘅問題，原來香港我哋啲女人請工人係咁多問題咯。我今日睇翻 message 我好開心，起碼你哋識我 darling 先啦。多謝晒你哋。好啦，呢條片嚟到呢度嚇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